周老師你喺邊啊？周老師坐車啊？周老師，等我教你讀書啊！過嚟呢度啊！呢度教你讀書。呢度啊？呢度嫲嫲瞓覺唔好去。你跌唔跌㗎？周老師，你着咁高隻鞋啊？喺邊啊？好驚啊！A 喺邊度啊？問邊隻係花花啊？咁細個，你3歲啫喎，周老師。3歲着高踭鞋咧？周老師，周老師，攰唔攰啊你？唔攰咩？你係咪周老師啊？你係咪周老師啊？你叫周子瑩啊？老師。